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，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呢一度再多100個大洋，就當嚴某賠過不是，希望軍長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好嗎？我想知道宋東升係點樣落喺你手上嘅？我仲以為嚴老闆想怪責宋家長房奶奶點解肯秘密赴約添。長房奶奶只不過順時而行，冇咩值得去怪。你俾我帶呢個女人走啦，你咪少個眼中釘咯。你唔係唔理我嘅情，因為個女人早就係你嘅人啦。我冇所謂㗎喎，反正呢個女人早就俾男人用過㗎啦。我唔介懷嘅。嚴家鋪個個女人3星9烈，唔多你出言侮辱。老闆，你冇事嘛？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嚴老闆，你冇事嘛？我笑係我竟然嘥咁多精力去懷疑一個唔需要懷疑嘅人。你話過防我，你咁諗，你冇錯啊。事實上，我係有負所託。不過你放心。喺佢追上我匹馬之前，封信已經撕爛咗，佢哋唔會有證據。我哋而家同你命運一樣，你以為曹軍長會同我哋講證據咩？嚴少奶奶見你冇返去，佢一定會想辦法。老爺，係我明鳳。入嚟啊！問阿萬希仲未翻嚟咩？其實萬希翻唔翻到嚟，老爺事前唔係已經心裏有數啦咩？為人處世，對人對事，如果有多少執着固然之係好，但係只要稍一過火，就會轉牛角尖。正如你自己而家咁樣咯，自亂陣腳，手足無措，咁又何款？老爺，你究竟有冇向姓曹嘅告密？事實與否已經唔多重要。明鳳承認今次真冇辦法可以救到萬希。當係老爺網開一面又好，當係賜教亦好，一切都只係為咗萬希着想，希望老爺可以盡快救萬希上山，其他嘅事容後先再講，好冇？所謂其他嘅事，
都只係得一個主題。呢間屋，呢個家，你自己住得唔開心，其他人又難同你相處。你越早走，事情就越容易辦。你笑咩？我笑我一直以嚟以為之前一路維護阿萬希，一路處處為阿萬希着想個好家嫂，到頭嚟為咗自己嘅地位，咪一樣要考慮，一樣要猶豫，咁咪同我一樣咁自私。不過你放心，無論我係想證明我冇害到阿萬希又好，或者係我想證明你根本就係睇錯咗，亦都好。喺你未曾嚟求我之前，我就已經叫阿漫天落山去接阿萬希翻嚟。如果我冇估錯，曹軍長呢個人咁貪便宜，我向佢提出個好處，佢係唔會拒絕嘅。我瞓咗幾耐？一陣啫，都已經天光。你成晚冇瞓啊？佢哋係咁輪住嚟喺度燒槍，我瞓唔着。都好嘅，練準呢啲槍法，陣間我哋行刑嗰陣冇咁受苦。嚴老闆，要死都唔可以死得咁窩囊㗎。一陣間佢哋衝翻入嚟嘅時候，就係我哋最好嘅機會。你講得啱，死我唔怕，但要死喺呢班兵唔似兵、賊唔似賊嘅人手上，真係窩囊。你講係咩意思啊？我早就講過會為老闆你好好咁保管支槍，家陣物歸原主。曹軍長玩咩把戲啊？叫佢出嚟見我。我勸老闆你見好就收，否則陣間軍長瞓醒改變主意嘅話，你就唔會再咁好彩，再有貴人救得你走。老闆，我哋離開再講。睇嚟佢哋唔會再追上嚟㗎啦。尋晚咪發生過咩事？漫天係咪嚟過？琴日我同你都俾人綁住，就算要知嘅，我要知幾多？大哥，乜你哋已經冇事啦？我仲諗住落山去救你哋添。漫天，係咪明鳳叫你落山揾我哋嘅？係啊，尋晚大嫂同大伯商量過，我哋諗住冇晒辦法，所以唯有應承曹軍長，幫佢做軍火先幫生意，希望可以換取大哥你今日上翻山。我哋仲驚決定得太遲，所以今朝天未光，我就立即落山將呢個口信帶俾姓曹㗎。長房奶奶，老闆，你翻嚟啦！
辛苦晒。剛才我去府上求見，東陽嫂話你有事忙不便露面。我諗係朗月佢言之間有小誤會啫。我係有事要忙，不過要辦嘅事總算辦好晒，一切都叫告一段落啦。老闆，揾我有事。長房奶奶昨晚咪去過家家仔一趟。關炳俾我早上山，我被曹軍長扣押一事，眾人皆知。但係依家你見到我，竟然唔感到意外。我敢問長房奶奶一句：你係唔係喺我被釋放之前，早已經知道我會被獲釋？嚴老闆係受困定係獲釋，自然有嚴老闆自己嘅本事去解決。我哋嚴家鋪上下人等，有邊個敢話嚴老闆冇呢個本領？有邊個敢話老闆可以全身而退為一件意外嘅事呢？婆婆你又係嘅，出咗嚟都冇聲交帶落，而家全屋人都只係等緊你一個翻去食飯啫。唔走得，我哋說話未講完。嚴老闆，論功務你大可以揾東陽，講家事亦都可以問我呢個管家，但你係都要與我家婆婆大庭廣眾下糾纏呢啲瑣碎話題，會有點哪個啊？究竟係跟我翻去，定留喺度丟人現眼？婆婆你自己都應該有個諗法啦。長房奶奶，你受咗傷。長房奶奶，嚴老闆，既然而家你都已經平安無恙翻到嚟，有啲事你又何必再苦苦相纏，深究落去？告辭。我知道今次一定係小翠姐姐嘅保佑，所以你先至可以逢凶化吉。其實今次只不過無妄之災，況且我傷勢又唔係咁犀利，呢件事唔好再提啦。唔係我想攞啲嘢嚟煩啊！老實講，大家見你受咗傷，反而唔會話你出賣嚴家鋪，我仲可以鬆一口氣添。只不過近日外邊開始傳話你同老闆之所以可以翻嚟，係因為嗰晚婆婆佢見過曹軍長，之後外面就傳咗好多難聽嘅說話，都係關於婆婆嘅。嚴家鋪上面嘅人食飽無憂米，做搖生事嘅本領你都領教過啦，又何必再同佢哋怨，再同我哋計較呢？但係嗰一晚我知道婆婆係真係出過門，但係越係勒令叫全屋上下唔准講呢件事，我就越覺得婆婆係受過委屈。東升大哥，你嗰晚都喺家家宅入邊，係咪發生過啲咩事？你冇話俾我聽啊？嗰晚我同嚴老闆都俾人綁住，就算發生事，我哋都唔會知道啦。再講啊，就算我哋知道咗，又可以幫得幾多？咁真係有定冇啫？你聽我講啊，春芬，我哋既然決定咗離開呢個地方，我就唔應該再將呢個地方嘅嘢放上身。仇恨、煩惱、甘心唔甘心、同情唔同情，我哋唔應該再諗再嚟嘅。我同華大叔商量好噶啦，起行嗰日，你跟住佢哋兩個掩人耳目，我就喺山下面再同你哋會合。打後嘅日子，我再唔需要好似而家咁，要偷偷摸摸至可以再見面。就為咗嗰種日子，你更加應該咩都唔好理，明唔明啊？咁都等你個傷好返先再講啦，都唔好為咗我急咗一時。宋東升，我有嘢想問你。如果你唔坦坦白白同我講，我保證你唔可以再留喺嚴家鋪。反正我的確有意離開呢個地方。老闆商喺口中問過究竟，都睇怕只要白費心機。你咁講，即係知道我想問啲乜嘢啦？我唔知，都唔希望你問。唔得，事已至此，我唔問個明白係唔會罷休嘅。當晚你我一同喺家家寨，究竟發生咩事，我係唔知㗎。能夠瞓着咗，乜嘢都聽唔到，係一種福氣。再問落去有需要咩？我聽唔到。
嗰晚究竟發生咩事，我聽唔到嘅。長房奶奶係咪嚟揾曹軍長？究竟發生啲咩事？你講。長房奶奶確實高聲呼救過，莫講你當時瞓着咗，就算清醒如我，受制於人都幫唔到啲乜嘢㗎。算啦，老闆，長房奶奶落山係一心游說，最終飽受凌辱，最唔希望提起嘅嗰個係佢。既然係咁，我哋旁人受惠，反而查根問底，試問對邊個有好處？大哥，你做咩？你飲得好醉喎你！眼天，你話俾我知，如果有人無條件為你付出一切，你可以點還？你真係飲得太醉啦！我扶你入房先啦。我係嚴老闆點？我咩可以唔還？我就同我嚴老闆一句説話，咩都唔使還。我嚴家鋪嘅族長，我可以乜嘢都唔還。東曉條命我唔還，爭你嘅我都唔還，都唔還。我都係出去叫人煎啲芥汁茶俾大哥。等陣啦，我都知道有落過家債，成件事你最清楚㗎。嗰條頭巾，你哋真係睇清楚係長房奶奶嘅？大嫂，講句老實説話，其實大哥比你更加唔希望呢個係一個事實。但係長房奶奶確實落過家債，你知我知。當日大哥之所以能夠全身而退，係因為呢個女人喺背後為佢受委屈。成件事我哋根本睇錯晒，由始至終根本只有曹軍長一個人喺度無事生非咋。係，我承認成件事我睇錯晒。我先以為係宋東升想出賣萬禧，然後就係招玉。就算佢真係俾人侮辱過都好，並唔代表佢一直以嚟對萬禧係冇企圖。一如宋東升，就算佢今次冇做嗰啲對唔住萬禧嘅事，亦唔代表佢將來唔會出賣萬禧。宋東升份人係點，我唔清楚，亦都唔敢妄下定論。但係長房奶奶只不過係女人一個，佢會對大哥係咩企圖？何況呢度係嚴家鋪，對於一個女人嚟講，有咩重要得過佢嘅名聲？一個女人如果要報仇嘅時候，更唔符合情理嘅嘢都可以做得出。咁你係咪仲認為長房奶奶係依然為咗東曉報仇？就算係，但係大哥佢有佢自己睇人嘅本事，佢點會咁輕易上當啊？更大本事嘅人都有佢當局者迷嘅時候。咁大嫂，你有冇諗過，所謂嘅局中人，究竟係指大哥定還是係你自己？就算我計明鳳係局中人，都要睇下設局嘅人本領係咪真係打得過我。夜啦，你大哥我會照顧，只要你大伯都留翻俾你好好服侍啦。大姐，午飯做好啦。大姐，你冇嘢嘛？坐。冇事。使唔使請華大夫嚟睇一趟啊？都話冇事咯，唔使啊。我冇胃口啊，攞翻啲嘢出去啦，我唔食啊。哦。大少奶、細少奶，少爺翻咗嚟啦。咁你快啲準備啲熱水，俾少爺去洗面。哦，我幫你啊。將翻嚟唔好行住。東陽佢唔喺屋企嘅時候所發生過嘅事，邊啲你應該講，邊啲佢唔需要知，你記得㗎。仲有，頭先我冇見唔舒服都好，我唔想東陽佢擔心，你明白我意思嘛？明白。我人未到牌坊，沿路上山所聽翻嚟嘅古仔，佢哋已經講到好似個個一家家就係親眼見到咁樣。成件事究竟係點？你哋都應該俾我問清楚二娘啦。點解你哋唔肯俾我見二娘啫？
東陽少爺啊，你唔好咁勞氣住啦。頭先我同婆婆通傳過，佢真係話有啲唔舒服，唔想出房，想一個人靜下喎。好啊，咁我問你啊，所謂嚴老闆落山向曹軍長交涉嗰一晚，究竟原來有冇離開呢間大屋半步啊？你應該最清楚㗎。東陽，外邊嘅人就話唔相信我哋幾個女人所講嘅説話啫。而家唔係連你都以為我哋為咗幫婆婆掩飾啲乜嘢講大話啊嘛？我根本就唔係想怪任何人啊，我係想知道個事實究竟係點樣啊！事實係五叔佢哋成班人話就話等你個當家翻嚟定奪，但心中嗰句根本就喺度怪緊你。喺山上面最多事嘅時候，反而次次都唔喺度，次次都為咗落山去做生意。咁東陽少爺都係為咗我哋族人將來着想，所以先咁奔波嘅啫。五叔佢哋遲早都會明白嘅。明白？春芬，乜你真係以為做生意好容易咩？只怕未等到賺錢嗰日啊，我哋已經冇本事再蝕落去啦。春芬唔識做生意，但係你又識幾多啊？我唔識，但係為咗一頭家，我付出嘅唔會比你付出嘅少。大姐啊，唔好再講啦。東陽少爺啱啱先翻嚟，大家都攰㗎啦。啱，大家都攰，只怕我冇本事靜落嚟休息啫。為咗管好呢頭家，我仲有大把功夫要做啊！午飯使叫婆婆出嚟食啦，有佢一個喺房入邊食，等佢一個人可以靜下啦。你陪東陽得啦。咁你自己又點啊？愛咗4房嘅都未數收田租，都差唔多係時候出門。你長途跋涉，不如翻房洗個面休息下先啦。其他嘢春芬會幫你打掂。我知道東陽少爺你喺山下面做生意好忙，所以先精神唔好，脾氣又大。其實大姐同你一樣，都係為咗呢頭家勞心勞力。你哋唔好再傷和氣啦，好嘛？得啦，我冇事。喺山城買嘅，係蘇杭刺繡，你同柳雨一人一個。大姐嗰個，不如你親手俾佢啊，佢一定會好開心㗎。唔使啦，你幫我俾佢，我有啲事要出去。今年撈燈，求得庇佑；翌年放燈，先至可以向神明還恩。呢啲係我哋咁多年嚟6月初6放燈會嘅傳統。我二娘還燈，亦都只不過依照習俗，有乜可能唔俾佢咁做啊？説話又唔係咁講啊！上游放燈，我哋下游撈燈。若果放燈嗰個人係唔乾唔淨啊，又咁唔好彩俾人哋撈一盞燈，求唔求到1年嘅平安庇佑係事小啊！會多災多難嗰下嘢先至係事大啊！咪係咯，係啊！正所謂畫鬼容易畫人難啊！正正就係因為一啲你哋同我都未見過嘅嘢，所以大家只咁講得佢形佢聲。國基叔，我諗你同我都希望嚴家鋪上下太平安寧，所以以人以事就要更加講得實在。放燈會上嘅一行一事，早就已經有實實在在嘅依據。往年點做，今年要點做。我哋嘅祖宗太公點做，我哋子孫亦都要點做。大家覺得我咁講過唔過分啊？老闆要顧傳統規矩，講嘅係道理，無可厚非。但係大家心中有條刺，搞到個次都過得唔安樂，亦都係事實啊！算啦算啦，既然大家都咁驚，到時唔覺意真係撈到嗰盞燈，搞到成年囉囉攣嘅，咁今年咪不如喺屋企瞓下覺好過咯。大家可以俾我講翻個公道嘅説話嘛？我知大家一定仲喺度傾緊俾長房奶奶還燈嘅事。其實大伯亦都咁啱就呢件事有個提議。講嚟講去，大家只不過係怕鬧錯長房奶奶所放嘅河燈啫。當然啦，除咗嗰盞之外啊，盞盞都係一個好嘅兆頭。咁就得啦。我哋呢一刻先唔去討論究竟長房奶奶嘅傳聞係真係假。但係正如老闆所講，還燈係太公所定落嚟嘅規矩。
我哋斷唔可以唔俾長房奶奶咁做。既然係咁，只要喺長房奶奶盞河燈上面做個記認，咁大家下游撈燈嘅時候就可以放心唔怕撈錯。廢話，講到尾根本就一樣。郭基叔，如果你有另外一個更好嘅方法嘅話，即管講出嚟，同大家商量下。有用咩？到最後都係你幾父子話事，你哋叫我嚟只係做樣，簡直係嘥我時間。小徐，今日日頭太猛，叫大家將啲火去搬去禪縫底遮陰，快！大伯，我見今日天氣好，所以隨便出嚟行下嘅啫。功夫緊要，大家唔使招呼我嚇，做自己嘢得啦。我扶你入去坐下先啦，轉頭斟杯茶俾你啊。小徐，你自己功夫做完啦咩？入嚟幫我搬貨。國基係工場頭目，以身作則係好應份嘅。正所謂夫唱婦隨，喺工場地方，你驚我仲會蕩失路咩？係啦，大伯出咗嚟啊！係啊，我心急，想知道祠堂開會開成點，所以我咪出嚟睇下咯。結果正如大伯所講，大伯為大哥所籌謀呢個權宜方法，大家都再冇咩説話好講。至於郭基叔嘅反應，亦都正如大伯所料。偏房仔即係偏房仔，佢當日明知自己係俾阿萬禧呃咗嘅，到咗而家，佢都仲喺度忌我會搞佢個老婆，不成大器，不知所。佢對族中子弟嚟講，仍然非常之有號召力。睇嚟日後我哋依然有需要到郭基叔嘅地方。你係驚我收服唔到佢？我只係覺得，既然係一場誤會，就自不然有解釋誤會嘅方法啫。要我解釋，萬天，莫講話我當日真係冇咁嘅企圖，亦都冇咁嘅打算。就算有，我都要佢知道，佢係奈我唔何。放心，我總有辦法令到呢隻牛貼貼服服。祈福還因，係因為我哋相信因果循環，但係更大嘅理由係因為我哋怕得唔到心中所求，怕失去手中所有。最怕嘅就係嗰種後悔嘅感覺。其實做人又點可能冇後悔嘅日子啊？往日自以為是嘅我，又點可能知道今日發生嘅事？今日飽受教訓嘅我，試問又點可能唔笑一句往日嘅自己係幾咁天真？年月過去，回首從前。所以喺呢個人哋嘅故事裏邊，你根本冇需要驚訝呢個人有幾咁可憐，有幾咁可怕。因為就算有幾咁陌生，都只不過係你自己人生中嘅一段小插曲。喂，大家睇開路，嗰盞燈有花喺度㗎。長房奶奶盞燈嚟喎，啲咁唔吉利嘅燈咧掟沉佢，唔好俾佢累人啊！好啊。既然河燈已經放咗，你祈求過得着過嘅，老天爺會明白體諒，唔會再怪你忘情負義。多謝老闆嘅安排，只要令老闆為難嘅事，真係一次比一次多。我嚟唔係聽人講多謝，我想同你講聲對唔住。一句對唔住，唔會令我好過得多。
再一句嘅對唔住，只會令我諗起我唔想諗起嘅事，所以都係不必啦。你能夠做到不聞不問，已經比其他人厚道，已經可以最令我鬆一口氣，已經係你唯一可以做得到嘅事。我問，我之所以不聞不問，係因為夠啦！你係乜嘢身份？膊頭上嘅擔子有幾重？我好清楚。總之發生過嘅事，確實係發生咗。能夠令嚴家鋪逃過呢一劫，我亦唔會再問點解。因為我係一個聾人。18歲嗰年因為意外，到近幾年，我咩聲音都聽唔到。我滿以為，就算人心難測，都逃唔過我雙眼。我睇穿人性奸詐，但係偏偏睇唔到好嘅一面。我真係估唔到嗰晚你會落山，我亦都估唔到你為咗救我而遭受到咁嘅對待。我真係唔明白，東曉係我錯手所殺，而呢咁多年嚟，你又受我諸多擺佈，點解你仲為我咁做？若果你話俾我聽，呢一個係你懲罰我嘅方法，我好希望你講個明明白白，等我心甘命抵。剛才老闆話係因乜嘢原因，我哋需要還燈？去年祈求有得着，今年就還燈謝恩，呢個係規矩。依老闆所見，我家去年發生過啲咩事，係有所得着咁啊？可能老天爺想同我開個大玩笑，正正就因為我冇為家宅祈福，只有春分嫁上山嘅一番擾攘，桂蘭東曉先後辭世，種種嘅是非流言不斷，但還好，最終老闆你都可以逃過一劫又一劫。你舊年嘅燈係為我而求嘅。今時今日，其他人用咩目光嚟睇我根本冇半分難受，因為朝欲自知應得。我的確係一個水性楊花嘅人，你哋冇需要理會我心入邊究竟為邊一個鍾情。事實上，由我嫁上山嘅嗰日開始，我已經不安本分。我而家唔怕同天下嘅人講，我嫁嘅人由始至終，無論佢生前死後，我根本冇鍾情過。而我亦不得不承認，我已經得到應得嘅懲罰。其實由東曉佢死喺你槍下嗰一刻開始，我應該好明白老天爺要俾我嘅教訓究竟係乜嘢一個道理。而今次我之所以仍然要咁做，只係因為我放唔低。你要問嘅點解，就只不過係一個咁簡單嘅一回事。你冇需要自責，亦唔需要覺得難受，因為我從來都冇怪過你。我怪嘅只係自己，由始至終都係。
哥，一個人喺度飲酒啊？不如一齊啊！你同我啲咁嘅人飲酒，我怕失禮你啊！聽講你最近省城搞緊啲買賣啊？嗬？你點知㗎？如果你生意周轉方面出現問題嘅話咧，我喺省城都識得幾間錢莊，可能可以幫到你嘅。你做咩無端端幫我？你想我多啲喺省城啊？我做咩唔關你事啊！你唔使幫我啊！我都係隨口講下啫。如果你唔使我幫就算啦，我走先。老闆啊，幫我準備一程上等嘅酒。咩事啊，東倫大哥？你咪咩誤會啊？次次識得幾個字，就肆無忌憚咁任人妻女，你冇得戚啊！我點會收你嘅任茶？任茶！你做咩喺度咁醉啊？嚟，坐埋床先。呢隻手做咩？你同人嘈嚟啊嚇？冇同人嘈，因為佢唔係人，佢係衣冠禽獸。當然喺你眼中，就算係衣冠禽獸，都比我呢個做丈夫嘅有用得多。你又想怪我啲乜嘢啊？係我冇用。呢10幾年嚟，我冇去盡丈夫嘅責任，要你忍到今時今日，先再揾第二個男人。我應該多謝你，咁體諒我。我點會怪你啊？你喺度講緊乜嘢啊？咩男人啊？除咗你，我仲有咩男人啊？我俾你個荷包，你係俾你嗰個嫌疑少爺，你仲要呃到幾時啊？荷包？你送俾我嘅荷包，我記得嘅就只係呢個。就算人家嫌疑少爺有個一模一樣嘅荷包，咁又點啊？人哋都喺省城翻嚟㗎，你係咪要話我同所有喺省城翻嚟嘅男人都係一手啊？平時做事有神神秘秘咁，如果唔係我點會怪你啫？屋企有事你唔同我商量，自己唔精神又唔話我知。呢啲説話係春芬同你講㗎。春芬係怕你顧住呢頭家，連自己有病都唔休息咋。我冇病，我係有喜。講咩話？我係話我有咗新人，快2個月啦。你真係瞞住我同意思人個肚從來都唔關二少爺事。至於係邊個男人，我連佢姓咩都唔知，亦都冇咁嘅必要知。女這種點解要咁做啊？點解？昔日咩原因，今日都係咁嘅原因。宋家長房男丁凋零，東曉死咗，你嘅所謂咩生意計劃又毫無成績，加上婆婆喺出面惹翻嚟嘅風風雨雨，連今日係放燈節，佢要還一個燈啊，都俾人哋多多説話。我呢個做人媳婦嘅，你叫我人前人後點樣自處啊？頭先你講嘅説話啱啊！我係忍咗10幾年，但我唔係忍緊收歸寂寞，我係忍緊五叔嗰班人嘅閒氣。所以我話俾自己知，既然我而家可以擔起呢套長房嘅家，我就唔會再俾人睇唔起我哋仔啫嘛。佢以為我哋真係冇呢個本事咩？我只證明俾佢睇，佢通通都係錯㗎。係佢哋錯咁啊點？就算你證明到佢哋錯，咁你自己點？如果你俾人知道你去借種，你會冇命㗎。咁樣值得咩？呢件事只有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外邊嘅人會點樣睇？你需要擔心咩？我咁樣做係為咗長房着想，係為咗你呢個當家嘅利益籌謀，所以莫講話我唔會容許自己呢件事而成為人哋嘅話柄。就算係連呢個家嘅其他女人，我都唔會容許佢哋行差踏錯而破壞我一番苦心。
長房奶奶，長房奶奶，你有事冇事都好，你身上邊有冇火柴啊？你點着我先見到㗎？你聽唔聽到啊？有冇人聽到啊？長房奶奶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有冇火柴啊？你畫着佢啊，我先見到㗎。阿玉，阿玉，阿玉，你冇事啊嘛？發生咩事啊？碎石太多，唔小心扭親啫。啊！冇事嘅，你俾我休息一陣就得㗎啦。你做咩啊？放低我啦！你做咩嘢啊？你放低我啦！你係要贖罪，係要補償，你都要睇下你咁樣對我，我真係咪好過㗎？你唔怕其他人睇到嘅咩？放開！我知你想講乜嘢，但係我唔會放低你嘅。我雖然係聾嘅啫，但係如果有人肯將心裏邊嘅説話同我講，我一定會記住，一定會。你隻腳受咗傷，我孭得起你，我就會送你返屋企。點解你寫來寫去都呢3個字啫？我可以放低你，等你可以放低我嗰日，我相信我自己都有本事放低你。